嗱，我係喎，真係識熱。肥虎，嗯，呢浸嘢正啊！呢浸嘅肥菇飲得仲正，我同你講啊。哇，哇，得唔得部車？啊，去邊啫？三個男人梗係去滾噶啦。邊度啊？嗱，起勢滾啊！真係起勢滾喎！呢個係餐甜小哦，使唔使收錢㗎？包飯茶喺入邊。哦，包運茶喺入邊嘅。我哋三個男人有咩滾啊？佢好滾啲嘅。樣樣都好滾㗎。樣樣都好滾啊！你新鮮，食材正，果又靚，食材又靚。好似你咁靚咯。個個都好睇。真係喎，搞咗佢出去先啦，佢單身嘅。有冇肥貨俾佢？係啊，我哋都係打邊爐，我哋嘅蟹黃花膠魚翅海參湯啦，係我哋嘅招牌啦，海鮮味會比較濃郁啲。我哋係採用嘅現拆嘅蟹黃。咁咪攞咩落去滾啊？好嘅。今日我哋有南非龍啦，有大肚蝦啦、多龍啊、小天龍啊、野生花斑蝦啊、九士蝦、羅氏蝦都有。呢段時間攞翻嚟嘅花斑蝦個頭都幾大㗎，我哋食嗰隻特大聖子會有口感會有啲差別，同埋會鮮甜啲。好粗㗎好啊，好耐冇食過大條嘅聖子啊！入巷仔又聖子王啦，揀我都。馬飯海膽咧有一種人口式化食緊，好似食緊冰淇淋。嗯，你都好似個冰淇淋咁。我想將你融化。我點啊？哦，呢個就蟹黃鍋湯。首先咧，我哋會將我哋嘅現拆蟹黃放入個鍋入邊，等佢同我哋嘅鮮海湯裏面融入其中，帶出佢嘅鮮香感嘅。一個係南非海參。環飛海參，係呢個叫做深海養顏黃膠桶嘅超級黃膠膠。哇，好大碌喎！呢啲真係非洲參嚟喎呢條。因為我哋呢啲嘅花膠海參咧，佢係蒸煮過嘅，咁所以咧佢就稍微就煮佢分零鐘就 OK 嘅。哦，佢呢層又係嗰個蟹黃蝦頭油嚟嘅，佢會可以更加之甘香，帶出佢嘅鮮香感。呢碗湯痛風飲到會點嘅？更加豐，我碗湯悶啲，我中意多湯。哦，OK，冇問題。好靚啊！肥虎呢碗嘢，肥虎肯定靚㗎，我講呢個肥虎字唔係話你啊！哇，好鮮啊！好香啊！我試下呢個膠先得，我見到嚿膠好厚，真係好厚身覺得。佢呢嚿膠又冇我想象中咁膠喎。我中意呢個膠好厚咁啊，反而你唔會覺得佢咁黐口，唔會咁科技。非洲大海參，電視啊睇得多啦。呢個係刺身，傳說中嘅澳蝦，呢個法國菲拉多生蠔咧，你食咗之後咧，佢嗰個殼咧有佢嘅雷蛇 logo 標誌嘅，睇住佢嘅身份象徵。哦，呢隻叫拉布拉多啊嘛，吉拉多，拉布拉多。法國嘅吉拉多，刺身級別嘅生蠔都係。哇！呢個真係一口我都含到唔住喎，可能喂，屌喂，真係雷蛇 logo 嚟嘅喎。係佢嘅身份象徵，等於一樣奢侈品嘅一個出世紙。哇，肥虎，嗯，呢浸嘢正啊！呢浸嘅肥菇飲得仲正，我同你講啊！我而家請阿輝食蠔蝦，你多食啲怪怪地咁嘅喎，咩意思啊？係咪叫侮辱嘅蠔蝦？我而家喺侮辱緊你啊！同你講，玩啊喺度嚟啊嘛，又話囉囉焦糖，可以做到咁樣嘅口感嘅時候咧，你唔需要飲其他個芥末嘅啦。個魚子醬本身有少少鹹味，馬糞海膽，哇，應該好甜，溶咗個啫喱啊！係啦，冇錯啦，口感就係咁樣嘅咁嘅感覺啦。嗱，先生後熟，我飲完湯啊，食啲生嘢，最尾攞翻個湯嚟打翻個邊爐。建議先嚟呢個聖子，係我哋呢個大嘅特大聖子，呢個淨係放喺，唔好見佢雖然佢細細隻，但係咧佢嘅好鮮甜嘅食起身，口感好脆喎呢啲應該好爽脆嘅，所以呢個咧稍微時間唔使煮咁長嘅。大聖子，哇，真係唔縮喎呢隻，啱啱咁大條，而家有咁大條喎。好彈牙，未試過咁大條嘢塞到個口度係嘛？咁大條喎，呢啲第一次食喎。食得三熟，哇，唔識喐㗎佢，係縮咗啊！起身。嗱，我係喎，真係識熱我自己。呢啲一浸咪得啦，係啊，三成熟就得啦呢啲。唔係喎，真係好靚喎啲分佈嘅油脂，技術真係幾好嘅，姐姐。我繼續食我哋嘅茶海膽炒飯。其實你喺我心目中，就係一個飯桶。我哋出嚟滾啊，真係唔可以帶啲日龜出嚟嘅。小朋友好似未見過世面咁樣，我下次滾我一定唔好帶佢。我哋自己兩個出嚟滾啊！皮膚探甲部，唔使行彎路，收隊。記得關注我啊！